喺風暴之下參觀維克鎮景色，再前往國家公園，同時踏足歐洲、美洲兩大板塊之間，進入住黃金圈附近嘅最佳住宿，體驗豐富嘅地熱資源。Hello， 大家好，我係沙朗。咁依家我就喺維克鎮啦。嚟到維克鎮咧，我哋琴日咧就跨越境界咁樣去搭2個幾鐘啦，就去咗睇冰河。咁但係其實原來喺維克鎮嘅附近咧，就已經有非常之多嘅景點啊，例如黑沙海灘啦、飛機殘骸啦，仲有我哋前2日去程嚟嘅時候咧，2個瀑布添。咁我哋回程咧就可以去翻呢啲景點，再兜翻上去咧黃金圈，呢個就係今日嘅路線啦。點解會擺到尾聲嘅時候先去黃金圈咧？係因為嗰度有間好靚嘅酒店，好值得大家 stay 喺嗰度附近嘅。咁令個行程咧都會鬆動啲啦，翻嚟克拉米克嘅車程咧唔會太遠。咁我哋依家即刻出發啦！我哋間酒店啊，琴日就喺呢個湖區，周圍係好靚景色。一路揸車過嚟嘅時候咧，都 feel 到有少少唔對路啊，因為呢日嘅天氣咧係特別大風噶。呢個前面就係海啦，嗰個就係黑沙海灘。得。前面有間餐廳喎，有間餐廳都有廁所嘅。我哋去到黑沙灘嘅時候，原來係懸掛緊黃色風暴警告啊！大家聽下啲風聲，嗰啲浪真係好大啊！其實黃色風暴警告就已經唔適合外出噶啦，不過嚟都嚟到啦。呢度最值得睇咧就係海蝕洞同埋玄武岩柱。大家有冇覺得呢度有啲似曾相識啊？呢度咧其實六角形咧就係我哋之前嗰幾集去嘅哈柏音樂廳嘅玄武石岩柱嘅 concept 嚟噶，係咪好似咧？呢個就係冰島大自然刻畫出嚟嘅藝術啦，亦都係冰島嘅一大特色。前面呢一啲六角形嘅岩石柱真係好靚，不過真係非常多人。我哋腳下踩住呢一啲黑沙啦，佢啲火粒係比較大粒噶。其實佢唔係真係沙嚟嘅，佢係卡特納火山爆發之後嘅熔岩粒嚟噶。哇！好多人專程嚟到呢一個被選為全球最靚嘅海灘，我相信都係為咗呢一個景色。呢個咁煙雨迷蒙，海中呢2嚿特別形狀嘅岩石，原來係被化作石頭嘅精靈，係咪即刻好有魔界 feel 呢？我感受到冰島嘅天氣啦，可唔可以俾一日好天我？我第一次係要去景點，因為實在太大風啊！依家咧佢出咗個中度強風警告啊，咁感覺已經好似香港10號風球咁誇張嘅10號風球喎。個人係吹喐嘅，完全係連架車咧吹到震嘅，我好驚吹翻架車。即係如果因為其實去冰島咧呢啲咁嘅大風大雨嘅情況咧係時有出現㗎。如果大家睇啲旅遊片咧，見到成日日都好天啦，呢啲情況咧係真係好少有咁嘅機會。咁附近咧其實有個飛機殘骸，嗰個飛機殘骸好出名嘅，係非常之遠嗰度，好近海邊嘅。咁呢個今日10級強風就唔去呢個啦。咁揸車中途都會見到好多車停喺度啦。咁佢哋其實仲要再轉 shuttle bus 咧，先可以睇到呢個飛機殘骸嘅。呢度紅係因為 Justin Bieber 個 MV 啦。咁但係其實咧，冰島仲有一個飛機殘骸咧，都係喺附近嘅喎，而且佢係更加容易去嘅。如果再去啲咁空曠嘅地方咧，我驚真係撐唔到出去啊！咁所以咧，我哋改去第2個飛機殘骸，睇下嗰邊會唔會近山邊，會冇咁大風。哇！啲石好似碎落嚟咁啊！哇，好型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前嗰2日嚟影瀑布嗰度啊。嗰陣時冇諗過今日咁強風，所以嗰時冇去睇。
下次可以安排呢兩個景點一齊啦。呢個就係嗰個停車場啦，爛地一塊，依家壞咗嗰嚿嘢，個水盤唔知做乜嘢。呢度一樣都係發生咗一啲嘅事故啦。呢架飛機曾經喺60年代為美國海軍服役過幾年嘅，係運貨去冰島東北面山上面嘅雷達站。呢架飛機其實並唔係墜毀，只不過喺剎車嘅途中呢，撞咗落一堆浮木度，而令到引擎同埋機翼觸地。不過係好彩冇人命傷亡。佢原本呢就並唔係喺呢個位嘅，咁係近年呢先搬過嚟呢一邊。嚟到呢個飛機殘骸，我一定入去睇下。安全㗎，呢一個呢冇死屍，另外嗰個有。睇下入邊真係爛晒噶，你不過要小心啲啊！入邊真係爛晒噶。重點係想影飛機殘骸咧，就真係唔使再去咁遠啦。但係呢個景點仲未好多人知，所以嚟參觀嘅人都唔多，又唔影唔嬲啊！呢度咧仲有一個避車處，咁大家可以停低嘅。呢嘅沿途我哋都見到好多羊，但係就唔敢停車啊，因為始終喺條高速公路度，見到我就走嘅。啱啱飛機殘骸其實轉入去一條小路嚟嘅，比較靜啦，亦都多牧場，有小麥，亦都有呢啲羊啊，可以好好喺度欣賞下自然風景。終於可以睇到我心心念念嘅粒粒羊啦！半個鐘車程之後到達 Hella 呢個玩南部必經嘅小鎮。其實 Iceland 咧都幾多呢啲校巴 cafe， 之前喺維克鎮同埋呢一個鎮咧都見到，整得好靚啊！即沖嘅咖啡。呢度仲有得叉電添㗎，停下嚟飲杯咖啡，食個 muffin， 休息一陣，我哋又出發啦。由 Hella 再上去黃金圈，其實中間都要1個鐘車程啊！風雨欲來的節奏，又再入油。途經 Furia 小鎮可以入油補給，身後面都係酒店同餐廳，可以做停泊點。見到呢度啲新酒店呢，係幾靚嘅。哇！大風度黐咗線啦！呢日大風大雨度呢，我哋一落車就已經衝咗入去，因為呢度除咗景點之外呢，都有勁多手信可以買㗎。帶唔住啲人，你摸下。85蚊咯，86咯。Lava sauce 啊！呢啲其實超市都有嘅，不過呢度都真係一個避雨同買手信嘅好地方。可以做啲 tasting， 啲朱古力整得好靚啊，好有意象啊，即係好似熔岩咁樣，將要嚟莊嚴都真係好靚下喎。啲衫都係 Made in Iceland， 都可以買翻一件試用啊！最中意呢啲一件嘅喎，咁可以喺 office 咧度嬲住。你知有陣時 office 冷氣幾大啦，草都有，真皮草嚟，有啲小殘忍啊！我就冇着皮草，亦都唔會着皮草啦，純粹係睇下係咩嚟嘅啫。個質感又真係幾舒服嘅，不過呢啲都係唔係咁好啊，隻動物都幾有型嘅喎，我都覺得 OK 喎，買得落。啲襪啊，嗰啲編織都好靚啊！有啲好可愛嘅手套啊！終於鼓起勇氣行出去啦！咁距離展望台咧都有段距離，咁大家聽下啲風聲先。哇，好靚！太勁啦！呢條黃金瀑布咧係冰島第2大嘅瀑布，亦都係冰島最大嘅斷層瀑布。飛流直落32米，會入一個三角形嘅深谷入邊。
度仲有條小徑咧，可以多角度影到呢個瀑布啦。不過呢日天氣就唔太好啦，我哋就行一個高啲嘅展望台，再睇清楚啲啦。冰島咁多條瀑布啦，網上睇過呢一條評價真係最高嘅。可惜呢日冇太陽，睇唔到喺太陽底下閃閃發光嘅黃金瀑布。不過見到咁壯觀嘅景色，都已經好滿足啦。都有啲嘢食下嘅，有瑞士摩卡，有啲熱食，即係有啲蛋糕啊、甜品啊，都係啲基本嘅嘢食啦，所以都冇乜好講噶啦呢個。熱朱古力、熱摩卡同埋 salmon bagel， 其他有啲全部都要等，一係就冇，真係好大啊！點食啊？有少少陽光。希望趁有少少陽光，我哋可以出發去國家公園，到時唔好惡劣天氣。個地帶好得意，黑沙嗰全部都係。我哋原本咧諗住去間歇泉嘅，但係呢一日咧天氣唔係太好啊，費事喺戶外逗留太耐，我哋就 skip 咗呢個景點。哇！其實黃金圈嘅範圍都幾大噶，咁除咗瀑布間歇泉啦，仲有啲地熱景點啊，山谷、火山口。咁當中必去咧，我覺得一定係呢個國家公園啦。國家公園最出名嘅歐美板塊分裂，喺自駕嘅路程當中咧，唔少停靠點其實都已經可以睇到啦。由黃金瀑布揸車過嚟國家公園大概1個鐘，不過呢度咧就比我想象中少人啊。入邊係啲展覽館，但係我哋唔會行噶啦，今日都。而呢個國家公園呢，就正正位於歐亞板塊同北美板塊嘅海平面上嘅一個交匯處，被地質學家認定為美洲同歐洲嘅真正邊界。去到呢個景點又係颶風級別啦，咁我都係全 VO 噶啦。咁其實我覺得呢邊嘅景色咧，比起我哋啱啱被車柱睇嘅景色咧，反而冇咁靚嘅。不過佢最特別嘅地方咧，最特別在於大家可以遊走喺北美板塊同歐洲板塊之間，咁呢個體驗咧，我相信啊，其他地方係比唔上噶。而最得意嘅就係咧，依家呢兩個板塊仲喺以每年2.5厘米嘅距離咧，大家見證住佢會越嚟越遠，係幾有趣嘅。我依家喺兩個板塊嘅中間。Hello， 嗰邊嘅朋友們，喺國家公園入邊有個露天會議嘅遺址啊，被譽為世界上最古老嘅民主會議嘅會址。冰島嘅地方名通常都係好長噶。咁其實就係往往代表住嗰個地方嘅一啲故事同歷史嘅，而新格維德尼喺冰島語之中呢，就係解會議土地。誇張啊！咁有歷史同埋地質意義嘅地方，絕對係旅行必嚟嘅。Souvenir 有冇人特登咁樣買呢個版圖翻去？好得意喎！如果冇買一件冷衫嘅朋友仔，可能可以買一件。喺國家公園半個鐘車程呢，就到達我哋今晚會入住嘅酒店啦。呢間酒店可以話係我夢寐以求嘅酒店，亦都係成個旅程當中呢性價比第2高嘅酒店。佢亦都係萬豪集團旗下 Category 7嘅酒店。入到嚟門口都係一個大衣櫃啦，咁其實啲空間都係好夠嘅，見到呢間雖然話設計酒店啦，但係內裝方面都係平實少少。入到嚟之後，呢邊係佢哋個廁所、浴室，都幾骨子啊！啱 Frankie 話最緊要咧係有發熱毛巾架，我哋住咗咁多間酒店都冇啊！有發熱毛巾架嘅酒店就係好酒店，哈哈。
一間有酒店拖鞋嘅酒店。喺冰島揾一間有浴袍嘅酒店真係好高難度。即係呢度其實呢個內裝呢係比較平實少少嘅呢一間酒店。以兌換嘅 category 嚟計，佢的確係最 top level 嗰兩個啦。咁但係咧都幾多人都不滿佢入邊嘅內裝咧，其實不如嗰個 category 所定嘅其他酒店咁奢華嘅。可惜我哋呢日到嘅時候，太陽已經落咗山啦，影相唔係太好睇啊。但係佢都係俾好多雜誌咧話係人生必住酒店啦，世界最靚酒店啦，我真係信咗㗎。所以佢一直以嚟都係我最想入住嘅酒店之一。點解？就係因為佢身處嘅地方實在太有荒涼感。其實佢仲係身處緊喺一個地熱區嚟嘅，咁周圍好多地熱啊、濃煙啊、硫磺味。如果冬天嘅話，佢更加係白蒙蒙一片，係超有荒涼感嘅。酒店位於輕橋火山地熱區，咁附近除咗發電廠之外咧，係可能比較少少扣分啦嚇。咁地熱方面都好豐富，所以佢哋會有自家嘅溫泉。呢個小溫泉咧就唔大嘅，我哋前一晚咧都有入住，但係佢最舒服咧就入邊有個好好嘅休息室啦，有毛巾啦，仲有呢件浴袍㗎。喺日本浸得多，喺冰島浸咧都係第一次。Iron Adventure Hotel 係位於火山區啊，佢哋最大特色咧有提供地熱泳池，但係泉水其實唔係好熱啊，又有少少失望。咁好彩呢度啲 equipment 都好舊嘅，又有桑拿，又有休息室。爽嘅！呢間酒店方圓都冇乜嘢食嘅，所以大部分人都會喺度用餐。好彩佢食物質素咧都真係相當之唔錯啊！絕對係我冰島食最好食嘅一餐。開頭覺得酒店嘅餐廳咧都係麻麻地啦，可能咁所以就冇帶相機嚟影啊。我哋都係好普通咁嗌咗2個 main dish 同埋嗌咗個雜梅酒。有啲希望呢一間，因為我覺得切落去嗰下個質感係加成嘅，有加成嘅。佢連啲配菜都煮得唔錯，嗰啲汁咧都好食喎。Frankie 話呢啲就係喺草原見到嗰啲羊仔啊，佢哋煮得幾好噶，唔係全熟啦，好粉嫩嘅，見到隻色係入口有好多肉汁，好好食。啱啱餐飯打開咗佢嘅食慾，呢個美味嘅雪糕 sorbet 係好好食嘅。晚餐質素唔錯，原本我哋冇諗住嗌早餐嘅呢，咁呢一日都追加咗個早餐喎。雖然同之前嗰幾間酒店同樣係提供火腿啊、煙三文魚啊、芝士片，但係明顯質素咧係好好多噶。有啲好食啲嘅 nuts 啊，之前嗰啲 nuts 啊太垃圾啊，呢個唔錯唔錯。熱嘅雞蛋啊，終於有熱食啦！果然高級酒店啲嘢食係人性化少少，但係嘅選擇都係好多，而唔係得凍同埋熱。啲麵包個樣都係好食啲嘅。連中意食麵包嘅我都為佢破例啊！中意啲正常啲嘅早餐食，起碼個麵包我係入到口。終於唔再係啲原隻雞蛋，同埋係啲唔脆嘅 bacon。朝早晨有啲時間就出咗去影相啊！出面行遠少少呢啲出晒煙呢，原來係地熱裝置嚟㗎。前面呢大片青苔都係好有特色㗎。台幾好好踩喎，好腍腍啊，好似踩緊一嚿棉皮咁嘅，好得意啊！我係咁樣出嚟影相啊，未化妝，一朝早起身就出嚟影相啦。其實好耐之前我已經睇中咗呢間酒店，但當時睇地圖覺得係一個不可思議嘅地方，因為太遙遠啦，喺咁遠嘅冰島。仲要喺一個荒涼嘅地方嘅中間，我點會諗到有一日我竟然會踏上呢片土地，入住我心心念念嘅呢一間最有荒涼感嘅酒店呢？夜晚係酒吧嚟嘅，但係我哋琴晚冇嚟到啊，都唔知係好彩定係唔好彩啊！琴晚冇嚟到呢一度，聞說呢個落地大玻璃有陣時仲可以睇到極光噶。
酒吧由夜晚先開，不過其實我哋係可以攞住啲嘢飲入嚟呢一度休息嘅。如果覺得我介紹得唔錯嘅話，可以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俾個支持我，等我提供更加多嘅高質量旅遊資訊俾大家。中意我嘅行程，可以喺置頂留言或者下面資訊欄揾到我嘅商店連結，入邊可以下載我嘅行程表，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行程指南50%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㗎。想支持我嘅創作，可以加入成為會員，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格，包時間班次、有用連結、餐廳介紹、使費預算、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滙案內同埋 Google Map， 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冰島最後一站必嚟夢幻嘅藍湖，玩足大半日，再入住機場酒店，平價豬豬超市，再 share 冰島芬蘭嘅戰利品。